咁係啦，咁樣咧，我哋喺揀伴侶嘅期間咧，其實對我哋嚟講咧，都會有好大嘅影響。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喺原生家庭，如果原生家庭我哋父母講嘅説話係令到我哋有一個思想，就係原來我哋揀伴侶咧要點樣啊？我哋揀伴侶要有車啦，有樓啦，跟住然之後咧，一定咧要係佢係一個正當職業啊，咁樣咧雙方咧先會有一個完美嘅家庭嘅喎。咁呢一啲説話咧都會植入咗喺我嘅腦袋裡面嘅。咁變咗咧，我睇翻我嘅原生家庭同埋我而家嗰個軌跡咧係吻合嘅喎。因為點解？因為細個接觸嘅信息實在太多嘅負面啦。咁樣嘅情況下，喺我揾伴侶嘅期間，其實我會踩好多坑，跟住然之後亦都會錯過好多嘅真正嘅正姻緣嘅時候。咁所以其實如果鏡頭前面嘅你係父母，你一定要記住慎言呢兩個字。咁同時間咧，原生家庭咧，心武師傅你發唔發現原生家庭如果小朋友你係俾太多負面嘅消息佢咧，其實佢嚟到呢個世界裡面嘅時候咧，佢都會往一開始嘅時候都會往一啲負面嘅信息開始嘅喎。絕對會啦！咁之前本身有好幾個視頻都講過啦，即係我哋如果成日咧睇每一件事啊，都係處於一個猜疑嘅心理啦，或者處於一個猜疑或者一個負面嘅心態去判斷，就算即使係吸引力法則都好啦。咁咧，我哋當如果對每一件事都係產生猜疑啊或者負面嘅思考啊咁樣啦，其實機會係唔會游埋嚟㗎。所以咁樣咧，即係久而久之啊，咁你又點會有貴人咧？咁然後咁其實連帶關係咧，就會令到你所有係感情上面啦、工作上面啦，其實都會連帶好似骨牌效應咁，全部都係唔好過，而且會產生一個惡性循環啦。所以一開始我哋都已經係咁講咧，話我哋如果係上一代已經有好多負面情緒或者好多唔好嘅地方，其實佢會遺傳俾下一代，即係行為都會遺傳㗎嘛。咁繼而咧，佢嘅下一代就越嚟越難突破佢原本令到佢可能係感情啊、家庭關係啊、伴侶關係啊，或者甚至乎工作上面嘅問題嘅不順啊，全部都係會有遺傳性嘅。所以其實如果突破咧，好多時真係要靠自己嘅悟性，靠自己嘅努力去突破呢樣嘢嘅。當然我覺得係做到㗎，但係唔係話絕對話非常困難，唔係嘅，係會比較需要用更加多嘅努力。但係我真係覺得係做到，而且我都見證過好多客人咧係做到係突破到嘅。不過我想講咧，就係其實鏡頭前面嘅父母啦，特別如果已經經歷緊嘅你哋，經歷緊原生家庭對你哋嘅影響嘅子女咧，我覺得咧喺呢度咧，我會更加支持你哋係乜嘢咧？好似心武師傅講話齋，係可以跳出嚟嘅，但係父母前面鏡頭前面父母要聽住啦。但係你哋嘅小朋友一定係會經歷咗好多嘅唔同嘅波折之後，佢哋先會跳到出嚟嘅。而經歷原生家庭嘅我哋係會經歷幾多嘅波折咧？例如我哋對人嘅處事啦，第一啦；第二樣嘢我哋嘅伴侶關係啦；第三樣嘢如果早婚嘅話咧，會經歷情感關係同埋連帶佢嘅下一代，即係你哋嘅子孫都會有影響。點解咧？除非好似我而家咁樣，我係比較後去結婚嘅情況下，我會不斷去提醒自己。所以呢句説話咧，以下接落嚟講嘅3個重點咧，我希望鏡頭前面嘅粉絲咧都可以去記住，時時刻提醒自己。如果本身你已經經歷緊原生家庭對你嘅傷害，然而你而家仲未跳出嚟嘅話咧，我會支持你快啲跳出嚟。咁點跳咧？個重點就係你要話俾自己聽。原生家庭如果情感嘅綁架你實在太嚴重嘅，你必須要脫離。脫離嘅意思係咩咧？唔係唔理佢哋，而係暫時我哋去抽身。然而我哋要知道，我哋要建立好我哋自己良好嘅生活，我哋先至會有良好嘅下一代。如果我哋自己嘅良好嘅生活都冇嘅情況底下，你自己都唔可以俾到好嘅生活俾自己，好嘅情緒俾自己，你嘅生活都唔得。你點樣去可以俾到你嘅下一代呢？所以如果經歷緊嘅你哋呢，我會建議多啲去睇下唔同嘅書啦，又或者係做多啲唔同嘅事情，或者係脫離你嘅原生家庭，搬嚟去自己去一個人去住嘅。咁樣嘅情況底下，你先至可以開展你新嘅一個生活。當你開展你新嘅生活，你有咗你自己嘅思想，再唔係去伴隨住過往原生家庭嘅思想嘅時候，你會發現到好多唔同嘅新嘅思維同埋新嘅生活。
好似我咁樣，我19歲開始我就自己開始獨立。咁好似啱啱講話齋，我經歷咗好多唔同嘅波折，我先走到今日，先至會明白到一樣嘢，生活係自己嘅，你係同自己過。如果父母生我哋出嚟，係要我哋嘅人生去令到我哋嘅人生去彌補佢過往嘅人生，呢個係錯㗎。所以而家嘅我第二個重點嚟啦，當我有下一代嘅時候，我都會不停提醒自己，我係唔可以去行翻過往我父母俾我嘅嗰條路。我係好清晰，不停提醒自己，我嘅小朋友只係通過我嚟到呢個世界，我係帶佢嚟體驗佢嘅世界，並唔係我帶我嘅小朋友嚟去體驗我嘅世界。我行過啲咩路，然之後或者我細個有咩缺失，我希望佢可以彌補翻我嘅缺失。咁我係唔會去做呢樣嘢嘅，所以我成日都話唔緊要啦。我成日都同外界人講，好多人都會話，喂，你個小朋友咁，你應該要點點點。我話冇應該㗎，佢係咁樣就係咁樣，佢中意點樣，佢自己去摸索咯。即使佢咁細個都好，佢係一個9個月大嘅 BB 呢個小朋友都好，佢都可以去摸索。我只係負責咩啊？負責佢嘅安全同埋負責佢嘅健康成長。即係我唔可能話我日日塞啲垃圾俾佢食，跟住佢跌低我都唔抱佢。咁呢個就係我作為父母嘅問題。但我係咪去計劃好？我細個嘅時候我冇去有一個即係去讀大學喎。咁咧我就一定要你可能讀唔到書，我一定要你去點樣，你都要讀大學讀碩士點樣。咁我會按照佢嘅軌跡。咁當然點樣去培養係由我哋開始下一代細個開始種嗰粒種子好緊要啦。咁所以第三個重點啦，我就想講一下就係關於我哋點樣去即係改變自己嘅一個命運。當然啦，我之前聽過新抱師傅你講就話，可能有啲人咧係真係改變唔到嘅喎，呢個係佢嘅命嚟嘅喎，係咪有咁嘅説法？嗱，又唔會絕對改變唔到嘅，成日都講啦，即係我哋掌上面上3年去一小變，5年去一大變啊嘛。嗱，其實我自己都見證過有啲客人咧，某部分咧，我係同佢算嘅時候咧，係算唔多準嘅。通常啊，我哋算命嚟講個準程度可以去到大概係90%、80至90%，但係咧總會有個別嘅客戶咧，可能算佢只係得50%準嘅啫。咁有機會呢啲客人咧就係佢某啲嘅點咧，佢自己突破咗某啲嘅問題。我見過有啲客人即係明我話佢你個婚姻其實咧就應該就唔多順利嘅，甚至乎有離婚嘅問題啦。咁最後佢係冇嘅，但係佢自己咧都講出咗俾我聽咧，其實佢睇得出佢嘅原生家庭係咁啦。佢哋屋企咧有好多啲誤導嘅一啲思維咁去俾佢哋啦，咁令到佢哋咧係一早咧就已經係產生咗一啲比較負面嘅一啲思維啊咁樣啦。然後去到後期，佢察覺到呢樣嘢咧，可能因為佢自己早出嚟做嘢啦，覺得呢個思維係有啲問題嘅，咁佢自己去調整咗，咁可能就會晚啲係啦，遲少少先結婚啊咁樣啦。咁或者係佢自己做人嘅態度啊，因為基於某啲嘅點啦，佢自己係憑佢嘅悟性去察覺到某啲嘅問題，佢自己去突破咗、改變咗啦，咁繼而就改變咗命運啦。所以係命運係可以改變嘅，當然都係咁講，唔係話會好容易就可以改變到，唔係好輕易。正所謂江山易改，本性難移啊嘛。咁有好多啲遺傳性嘅性格咧，咁其實你話係咪絕對可以改變到？咁又未必係嘅。咁好多時真係要靠自己個人嘅努力咯。但係的確可以做到，而且我都見證過有唔少人可以做到。所以我唔認同話命運一定係定死嘅，唔會定死。如果唔係，我哋算命就冇任何意義㗎啦。我會覺得咧係有方法可以俾我哋係喺邊啲嘅點咧，可以俾自己去調整翻。我覺得係得嘅，正如好似阿 Micky 老師頭先講。咁所以咧，亦都關於我哋上一條片啦，我自己都講過啦，天命同埋命運呢樣嘢。咁第三個重點啱啱講啦，好似聽完新抱師傅講完之後咧，我就想將第三個重點咧講俾大家聽，大家一定要記住。不過呢個咧真係要靠自己嘅。咁第三個重點係咩咧？咁我咧係有一個性格，我覺得大家要扭轉自己嘅性格。細個嘅時候咧，我覺得我係冇機會去改變我自己嘅命運。咁但係我係唔信命嘅。點解咧？我講嗰個命唔係講緊五行八字嗰種命，而係我係有一種好即係好你要我去做 A， 我就肯定唔會做 A， 我一定要去做 B 嗰種嘅性格嘅。咁所以曾經咧有一年咧呢一個命運咧嘅改變就係有一年
都關於我嘅性格有關嘅，我就同自己講，我係唔會俾命運去綁死我自己。咁有一年咧，我屋企人咧就同我講，你冇屋企人㗎啦，點，你自己自生自滅啦，你得一個㗎咋。咁咧，但係咧，我父親嗰個即係我爸爸嗰個家族其實好大㗎嘛。咁咧，我就嬲地我就邊個話我冇屋企人㗎？咁多親戚，但係其實咧好耐冇見過㗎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即係都要對着幹，我就要證明俾你睇，因為我有一顆咧就係證明嘅心，好似我做創業都係一樣。人哋話你後面線上讀書嘅咋，跟住你去收一啲專業嗰啲專業，因為大陸係有唔同澳門噶嘛，澳門係要讀好多年，但係大陸咧你去收專業咧，你係真係可以淨係收嗰一條線嗰條專業咁樣噶嘛。咁樣咧有好多人都睇死我咧，就係覺得你由賭場跳出嚟做教育根本係唔可能嘅事嚟嘅。咁但係我又係有一顆唔憤氣嘅心，就係你覺得我唔得，我就一定要做俾你睇。跟住我一定要定位做呢樣嘢，要令到佢成功，同埋成為我嘅終生事業添。咁變咗而家大家有眼睇啦，咁即係做到咯。咁但係即係呢一個性格咧，就係要你自己去扭轉。咁好似我自己原生家庭話俾我聽，你冇屋企人㗎啦，你點樣㗎啦？我就走去揾我廣州啲親戚，跟住咧就揾到一個之後咧，就連帶到其他。咁而家咧。即係呢個都係緣分嚟㗎，即係緣分。咁我而家咧自己同自己嘅即係堂家姐，即係直系親，我爸爸直系親屬嘅兄弟姊妹嘅堂家姐咧，係佢哋係特別錫我嘅。同時間咧，我哋有呢個緣分啊。咁變咗，我喺另一方面咧，其實係揾到呢個原來親人係咁嘅，原來屋企人嘅愛係咁樣嘅。咁其實你會發現到一樣嘢，第三個重點嗰個總結就係。我哋嘅命運係由邊一個去決定呢？係由你自己嘅性格，你要唔要改變你自己嘅性格？即係每一日都同自己講，一起身同自己講，我一定要改變，我係唔會相信命運嘅。然之後你唔係口號喎，真係要做喎。跟住然之後同自己講，我一定得嘅，我可以改變自己。你睇死我，我就偏要做成功俾你睇。你一定要有呢個即係內心嗰個從內心發自出嚟，我一定要成功，我一定唔可以俾人睇死。咁咧，當你有呢一個性格嘅時候，你去洗腦洗自己，洗到自己咁樣嘅時候咧，你就會成功啦。你無論係做事業，你無論係重新去建立你嘅家庭，你自己就成為你自己最有愛嘅家庭。咁你嘅下一代就唔會重蹈覆轍去承受你經歷緊嘅嘢。咁所以今日咧講到呢一度咧，其實都係總結一下，就係原生家庭對於我哋嚟講，如果呢個鏡頭前面嘅你哋。係父母，記住要慎言。第二，如果經歷緊嘅你哋子女，你哋必須要明白，唔好影響到我哋嘅下一代嘅首要條件喺我哋要解決到我哋自己自身嘅思想、性格同埋能量，我哋可唔可以改變到我哋自己嘅命運？咁第三個重點啦，就係我哋必須要去記住，我哋嘅小朋友並唔係為咗去彌補我哋嘅缺失。而嚟到呢個世界，而係我哋真係好愛我哋自己嘅小朋友，然而我哋帶佢嚟到呢個世界去體驗佢嘅人生。咁呢一個我哋就已經係完成咗我哋嘅任務㗎啦。佢嘅人生係屬於佢哋嘅。咁所以今日講到呢一度，咁咧希望鏡頭前面嘅觀眾啦、粉絲啦，你哋都可以鍾意我哋分享嘅影片啦。咁今日亦都多謝森寶師傅啦。咁嚟到我哋嘅節目啦，跟住亦都同我哋喺中間亦都分享到唔同嘅知識啦。咁所以如果你哋繼續喜歡嘅話咧，我哋就一定要點讚、收藏、按訂閱，跟住然之後按個鐘仔。咁當有新嘅影片嘅時候咧，佢就會提醒你去睇噶啦。咁記得更加鍾意要去分享出去。如果有其他嘅諗法，或者你經歷緊呢條片裡面講緊嘅內容，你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咁當留言俾我哋睇到嘅話咧，我哋都會去認真去回覆你哋每一個嘅留言嘅。咁今日就到呢一度啦，拜拜。多謝，拜拜。